我叫黎太啦。咁我有坐骨神經痛嘅。咁我第一次嚟啊林醫師嗰度睇咧，就第一次咧個效果已經非常之好。第一次就已經好，即係鬆晒嘅。第一次做完，我行落街就已經鬆晒㗎。OK，咁啊黎太啊，咁我就聽你講咧，你係坐骨神經痛啦。咁你之前嘅有冇睇過其他嘅即係我出邊嗰啲療程啊？有㗎，我睇過骨醫啦，又睇過針灸啦，又睇過咩什麼衝擊波啊，咩災嗰啲套票嗰啲啦，都對我嚟講係冇用咯。咁第二講嘅其實油筋調理咧，你會覺得係好神奇咧？好神奇啊！阿師傅攞嗰支棍都刮下，咁我真係鬆咗好多，真係做完落街就成隻腳都好似識喐咁。之前就痛到唔識喐咁。哦，咁其實有冇回彈嘅感覺咧？即係如果做咗第一次之後嘅話，佢嗰陣時佢做完之後咧，就係會有少少冤嘅，即係嗰幾日就會冤痛、冤地咁樣、冤痛痛咁樣嘅。跟住過咗之後咧，就係我自己嗰啲痛翻啲，即係佢慢慢，即係我做過幾次啦，依家係逐次係減少嗰個酸痛痛苦，係啦，冇錯。嗰個酸痛，係啦。所以其實嚟講嘅話咧，你都覺得即係點講性價比好高嘅。性價比高。性價比高嘅意思係點解咧？物有所值。物有所值，因為其實師傅其實好大眾化嘅價錢，好大眾化嘅價錢，收到嘅效果係好好。哦，係啦，咁樣。咁其實而家嘅其實嚟講話，我諗你做咗如果起碼2個月係嘛？冇啊，個半月到。個半月嘅其實而家基本上係好晒定係點樣咧？定係保健咧？差唔多好多成8、9成咁樣。哦，8、9成啦，咁所以嚟講嘅話，所以你話跟住就保健，即係平靚正啦。平靚正啦，係啊。哦，明白。好多謝你分享。